大家好，我係麥玲玲。好快又到清明節呢啲月份喎。傳統上清明節啦，農曆嘅7月啦，農曆嘅9月呢啲月份咧，我哋中國人話咧係陰氣比較重嘅。如果你又係出差出門住酒店嘅話咧，就要特別留心一下咯噃。咁通常如果你話你一個女仔你如果係細膽啲嘅，又或者你自己覺得個命格係弱少少，容易招陰咧，咁揀房嘅時間留意下。譬如喺走廊嘅頭尾位，我哋盡量少啲揀啦，因為傳統上相信頭位尾位呢啲係冇咁陽光氣嘅，係容易招陰啦。咁另外咧，就如果間房本身係好暗啊，好多鏡啊，呢啲咧亦都未必係適合啲細膽嘅人住吓。咁入住之前，我覺得敲下門啦，係個禮貌啦，話俾大家知你住幾多日啦，咁會安全啲啦。當然亦都視乎翻你自己嘅宗教信仰。如果你話有宗教信仰嘅，放翻一啲平安飾物喺床頭咧，咁就會瞓得好啲，住得平安大吉噶啦。